各位兄弟姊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係嚟到呢個 LA Country Fair 呢，就講飲講食呢就十分之啱，因為呢度只有食同埋玩。呢個呢，我又係第一次試嘅炸呢個芝士蛋糕。入邊呢就有呢個試酒區嘅。價錢咧都 OK，就5蚊一杯，就4杯20蚊。呢個又係另外一個試酒嘅單位。呢度左邊呢就係專賣呢個橄欖油嘅，我俾你試飲少少啫。咁右邊嗰個呢就係試呢個紅酒、各類酒、白個酒又好，紅酒又好，都係10蚊一杯。呢度咧入門嗰度咧就嗰個自動門開嘅就全部都係講飲講食嘅。呢度咧就係專介紹意大利入口嘅出品嘅呢個咩橄欖油。呢個都係就係意大利入口嘅橄欖油。呢啲有啲打包係咁樣啦，有啲都係設計咁樣啦。packaging 咧就係嗰啲設計嘅。呢一紮嘢就巴閉咯，都係羅河省即係得到獎嘅紅酒推介呢幾年嚟嘅。希望大家可以試下啦，我就唔一一介紹啦，十分之多。我有 order 一個 pizza， 就係呢個號數咧就係等 pizza 食嘅，就係呢個 pizza 啦。pepperoni 呢個意大利呢個香腸同埋芝士。就係喺呢一間咖啡度啦，佢只有獨沽一味賣雞同埋 pizza 啫，兩種啫，乜都冇啦。係俾人飲酒嘅。呢個咧係試酒區入邊嘅唯一餐館。呢個食完之後咧出嚟咧，我又先睇下呢個佢個賣相都幾好，就去買一支9蚊雞。呢個呢就係頭先我介紹嗰個炸芝士嘅個鋪頭啦。好，今日吃喝玩樂呢就到此為止。如果第日喺邊度呢再有得食呢，再介紹俾大家啦。恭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拜拜。